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呢一個居屋嘅安華苑單位。咁啱啱做完泥水啦，今日約咗業主嚟收貨嘅。咁我哋都會收完貨先至再進入下一個階段咯。咁而家睇一睇啦，嗱呢一啲咧就係魚骨木紋磚嚟嘅，咁就代替咗咧之前人字形嗰個鋪法咯。咁嘅整體一件680米2嘅，咁就通鋪過去廚房㗎啦。咁廚房呢一度咧就係吊櫃、地櫃啦，咁中間咧就會黐咗一啲特色磚嘅。咁呢啲地方咧，因為特色磚係比呢啲大範嘅係貴啲嘅，咁所以用平啲嗰啲咧就會放喺頂底啦，遮住咗嘅地方啦喺櫃背。咁就而家就上到頂㗎啦，一路砌到上頂㗎啦。跟住呢邊廁所啦，咁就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個企缸嘅。咁就嗱呢一邊咧就會裝翻個熱水爐啦，之後